今集同大家做個水泥蛋糕。首先就準備呢個麵粉同埋雞蛋，冇麵粉嘅可以用水泥代替，攪勻佢。準備水啦，繼續攪勻佢。咁樣已經好香口㗎喇。不過我哋要完成呢個蛋糕，首先要準備呢個泥油。固定好模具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批啲蛋糕上去啦。等一等佢收水，加啲粉會快啲。換一個角度繼續補。拆咗佢，咁呢個水泥蛋糕就完成啦。真係好笑啊！前幾日咪做咗個水泥平台，佢而家已經變咗個張床。呢個蛋糕咩都好，就係唔食得。